Hello， 大家好。呢排咧做節，因為食得太多嘢啦，所以今日咧做翻啲清淡啲、健康啲嘅嘢嚟食下先。嗱，主要嘅材料有，我哋首先咧將啲檬粉用熱水嚟煮佢1至2分鐘，唔需要煮太耐噶。跟住就撈翻起佢擎乾水，等佢咧仲保持住呢一個爽彈嘅感覺。再落嚟，我哋就用翻啲熱水，將啲熟蝦咧再翻一翻熱佢。跟住撈翻起佢，甘筍絲呢，我哋刨咗絲之後，跟住就用熱水浸佢2至3分鐘就得啦。至於我呢啲有機嘅青瓜絲，刨完之後記得要用冰水嚟浸下佢啊，咁就會更加爽啦。至於蟹柳呢，唔需要煮嘅，我哋用微波爐將佢叮1分鐘，然後跟住攤翻凍就可以咧用手撕開佢一條條啦。再落嚟，我哋嘅銀芽呢，就用白鑊。即係唔需要放油啦，喺鑊裏面咧去炒到佢軟身，然後跟住就鏟翻起，擺喺旁邊備用。至於咧蛋餅煎好咗之後，就將佢再切成絲。切好咗之後，我哋就校定一個粵式嘅魚露汁料咯。我哋用1茶匙嘅蒜蓉，再用少少嘅指天椒碎，跟住落1湯匙嘅魚露。1湯匙嘅白糖，3羹嘅檸檬汁，跟住呢就2湯羹嘅清水，攪勻佢，然後跟住我哋就落1/2茶匙嘅生抽。做好咗個汁料之後呢，我哋就開始包咯。米紙跟住用清水浸一浸完佢之後呢，拎翻上嚟，我哋呢先放1塊嘅紫菜片喺底，再加少少嘅檬粉。再加蛋絲、青瓜絲、甘筍絲，跟住就再加蟹柳，然後跟住最後我就加埋銀芽喺上面，同埋有半隻嘅蝦，將佢包住佢，4邊咁樣包實佢，捲起佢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嗱，呢個呢嘅餡料呢，其實可以按你自己嘅喜好呢擺咩落去都得嘅，咁又可以變下花款啦，可以呢包幾款唔同嘅餡料嘅。咁我呢啲放咗紫菜喺底嘅呢，我一陣間呢仲會將佢煎香嚟食添。嗱，跟住呢一款我就放埋我嘅蟹肉喺裏面，蟹肉我就配埋呢個牛油果片，多啲唔同嘅款式，咁呢可以食起上嚟有多啲嘅花款啦。即使係清淡啲嘅菜，其實呢食起嚟呢都可以呢好有食慾，同埋呢好好味㗎。嗱，至於如果有陣時你包呢一個米紙卷失咗手啦，整穿咗，可以咧再用另外一張包埋喺個面度都得嘅。如果你想蝦仁呢，一陣間擺盤嘅時候佢可以露喺面嘅呢，就先將佢放喺底，然後跟住先將檬粉啊或者係菜啊、蛋絲啊、蟹柳絲啊呢啲嘅材料再加埋落去。又係4面咁樣包住，然後跟住就捲起佢，咁你最後就會見到個蝦仁喺面噶啦。嗱，我喺煎之前呢，我將紫菜嘅米紙卷就染上一啲芝麻，然後跟住喺個平底鑊裏面加少少嘅油，就將我染滿咗芝麻嘅米紙卷呢就放喺平底鑊上面，記得將芝麻嗰邊呢向底。然後跟住用慢火將佢咧慢慢咁樣煎香，記得唔好喐動咁多喎，因為咧我哋要將呢一個米紙卷咧煎到硬身為止，因為米紙咧好容易咧黐，同埋咧記得將每一條嘅米紙卷都將佢分開有一個距離，就冇咁容易黐爛啦。就係咁樣，我哋將呢一個米紙外面煎到硬身，咁就已經完成噶啦。嗱，你睇下上碟之後係咪好靚呢？有一啲就將佢煎香佢，另外一啲就咁樣食，兩種嘅口味都係咁好味㗎。到時點埋呢一個我哋自製嘅粵式魚柳汁一齊食，就更加理想啦。希望你哋都會試下，最重要梗係幫我手分享俾多啲嘅朋友一齊追蹤我專頁啦。拜拜。